凍就唔係好凍啦，俾你 feel 下上次我哋踢波嗰個場啦。頭先我喺嗰邊咁，我上次咧我傻仔咗，我喺嗰邊咁樣行咗出面，其實可以行內街入嚟呢度，咁喺嗰個位度入嚟啦。咁 which is 上次我哋踢呢個龍門，呢邊嗰個龍門。咁因為個場因為都以我而家嘅體能狀態，覺得佢非常之大。咁同埋我對鞋咧，黃大仙買嗰對鞋咧，波鞋咧，踩草又唔多實啊。要踢我諗都真係可能要買翻對波 boot。而家兜個 round 行翻去先。